大家好，嚟到致富通嘅 FinTech 全方位。如果讲到 FinTech 嘅话，相信大家一啲都唔陌生，因为好多时候我哋喺网上唔同嘅平台做一啲嘅金融服务交易，例如就系银行服务啊、支付服务，甚至乎投资服务等等，都已经咧就系比较上得心应手啲啦。咁但系如果真系有啲平台系同投资有关，但系又唔系提供一啲嘅投资交易嘅，咁究竟呢一啲平台有个定位又系啲咩咧？今日就要同业内人士倾下啦。Sam 你好 ，Hello 你好 Apple。其實你哋真係算係香港比較上早期啲嘅，就已經成立咗金融科技公司啦。好幾年前咁，我大家其實對於金融科技咧，都仲係有少少一頭霧水啦。冇錯，大家就會話好似距離自己好遠啦。咁但係經過咗即係整整一年嘅疫情嘅時候，逼住埋身咧，咁大家都真係冇咁抗拒嘅。不如講下啦，其實你哋嘅平台咧都幾得意嘅喎，咁即係同我哋嘅節目都幾有關係。我哋就有好多嘅即係專家啦，股匯嗰邊咧就提供一啲嘅即係投資嘅分析啦。其實你哋都相類似咁啊，不過將即係一個嘅電視節目形式咧，演變成為咗咧，有好多唔同嘅人去主宰住一個我哋叫做 chat room 啦。最初你哋嘅平台咧，又唔係咁嘅喎，點樣逐漸演變呢？你自己本身係咪因為真係好熱愛投資，所以希望做呢一門生意？係冇錯。其實咧，我都可以講下我哋一開始即係點解成立呢個平台啦。其實一開始成立平台嘅原因咧，都係解決我哋自身嘅問題先。我本身咧係一個會計師嚟嘅，咁啊之前即係翻工嘅時候咧，都真係好忙啦。咁啊朝頭早八點鐘就已經翻工，咁做到凌晨。其實咧嗰一日可能恆生指數發生咩事咧，我真係唔知喎。全部冇睇過。真係冇睇過，即係冇時間。係啦，咁然之後，但係對於我自己嚟講，投資我覺得係好重要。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即係財富增值嘅一個過程啦，你唔可以將啲錢全部擺曬落銀行，其實你會跑輸通脹噶嘛。咁我可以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呢？咁其實我會覺得如果我哋即係我自己會揾到一個好幫手啦，咁佢會幫我睇住個股票市場或者個金融市場發生有啲咩事嘅話咧，就即刻同我講。而我自己可能自身有啲咩特別問題，我即刻問佢，能夠即刻幫我做一個分析，解決我個問題嘅話咧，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咁但係咧，我哋回顧翻即係市場上面啦，其實咧係有類似咁嘅服務嘅。咁咧，但係嗰啲係只係限於一啲可能即係好有錢，我哋稱之為一啲 high net worth 嘅 individuals 啦。咁咧喺銀行裏邊或者甚至乎私人銀行，佢會有一個團隊係專係即係服務佢投資方面。咁我哋希望可以將呢一件事大眾化。唔希望係一啲high net worth 嘅 individuals 佢先至享受到呢一個服務，咁所以我哋就創辦咗我哋自己間公司出嚟。咁我哋嘅平台上面咧，其實而家我哋都邀請咗好多唔同嘅一啲股評人啦、基金經理啊，又或者投資銀行嗰啲分析師，咁我哋統稱佢為之 KOL 啦。咁佢哋咧就會係即係用即時用文字嘅方式咧，就同你分析個股票市場，又或者如果你自己投資有啲咩問題，你即刻問。基本上佢都好短時間咧就可以回答你嘅問題，咁就可以解決即係我自己嘅問題啦。咁同埋我會覺得原來好多散户都有面對相同嘅問題，咁所以我哋就將呢個平台發揚光大啊！呢個 idea 咧，的確係即係幫到一般嘅市民大眾嘅。正如阿 Sam 所講，過往如果我哋要去攞一啲專業意見嘅話咧，當然去銀行都得，咁或者睇我哋嘅即係電視節目都有好多。不過嗰種形式咧，就係比較上單方面，即係我哋輸出嘅。但係你哋嘅平台咧，話到明係平台個互動啊、交流嗰啲咧，真係緊密好多嘅。嗱，幫我先即係有咗個 idea 之後，你話你做會計出身嘅，點樣去執行或者點樣開始做咧？即係因為其實成立一個平台要嘅，其實要有一啲嘅技術喺度。冇錯冇錯，我覺得呢個問題咧真係問得非常之好，因為咧我同好多創業者一樣啦，其實一開始咧係滿腔熱血，但係得一個 idea 嘅啫。咁其實創業最重要咧唔係 idea， 係講緊個執行力。咁我一開始嘅時候我都好好彩啦，即係我有另一個 co-founder。咁我哋都認識咗一個好長嘅時間，咁大家都好認同呢個理念，咁所以我哋兩個就開展咗我哋呢個平台。咁最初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真係話到處都係碰壁咁樣，可能同一啲身邊嘅朋友講啦，咁佢就覺得咁睇報紙咪得咯，
誒睇雜誌咪得咯，咁點解要用你個平台呢？咁樣咁我哋自己即係都不斷咁問呢啲朋友，聽佢哋嘅意見。其實我哋都不斷咁打磨緊我哋自己個 idea， 我哋自己嘅形式點樣去做。好啦，當我哋有一個即係稍微我哋認為 OK 嘅一個方向，身邊嘅朋友都認可之後咧，我哋就去咗揾坊間嘅一啲我哋稱之為孵化器。咁啊，數碼港啦，係其中一個機構啦。其實佢都係會支持，好似我哋呢一啲嘅初創企業。當我哋得一個 idea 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去申請翻佢哋一啲嘅資金資助啦。咁啊，亦都唔單止佢提供到資金俾我哋，有一張白紙，我哋變成一個稱之為 prototype， 一個產品嘅原型出嚟。咁另外咧，佢亦都介紹咗一啲合作夥伴啊，例如一啲嘅券商啊、銀行啊，甚至乎啲輪商俾我哋認識。咁我哋就透過呢一個孵化器，咁就開始將我哋嘅 idea 由一張白紙變成一個圓形，咁啊再慢慢發展出去。個技術含量其實你覺得即係相對起啊其他嘅金融服務嚟講是高一點還是是簡單一點？因為我知道最初其實你們就不是說真的好像現在這個這麼大的規模，跟著有很多很多的 KOL 集合，又有文字版又有視像等等，最初是不是真的要由比較上即是簡單的技術開始呢？沒錯，其實我們一開始呢，我們的平台真的技術含量都真的很低。為什麼我們會這樣做呢？其實反而我們一開始的想法是，我們先用最簡單、最低成本的情況，我們做了一個原型出來。更重要的就是，當我們有這個原型的時候，我們就可以給我們身邊的朋友，又或者給我們的目標用戶他們試用。因為我們作為一間初創企業，我們很難是由單憑自己的 idea 出發，然後就幫全世界去解決問題。這件事其實是不可能，我們是用一個最低成本的方式，我們不斷地稱之為做一個實驗，問下身邊的朋友，你覺得這個產品怎麼樣？不如你試用一下，你會不會有什麼意見可以給到我們？所以我們用一個技術含量極低的平台呢，就不停地試錯。像不像一些即過往我們接觸的討論區一樣呢？其實我們一開始做的時候呢，有少少像討論區，但我們發覺呢，原來討論區呢不能夠真正解決用戶的一個問題。因為我們發覺呢，即是由散戶的角度，其實他可以在討論區跟一些不認識的人大家在討論股票，但其實本身那些人可能他的信用啊、他本身的背景啊、投資的履歷啊，其實你都不清楚。所以我們呢自己也都不斷改變我們的 idea 啦。我們發覺呢，其實市場上面有一些剛剛所講的一些 KOL， 他是市場上一個比較認受的一班專業人士，其實他們可以利用自己的一些知識和經驗，是真的幫助到散戶去解決問題。所以我們也都邀請了很大量的 KOL 在我們的平台上面做一些即時分析，這個也是我們不斷改變的一個原因。你說最初其實個技術含量是比較低一點，由一個最簡單版的開始，那時候的反應是怎樣？一開始的反應真的很差是啊，沒錯，因為我們是憑自己的想法我哋去做咗一個原型出嚟，即係因為係幫你自身解決問題。冇錯啦，但係咧，可能佢哋會覺得啊，即係個我哋稱之為 user experience， 即係個用戶佢用我哋產品時嘅體驗係啦，佢覺得好差，咦？呢個咩掣嚟㗎？咦？點解係咁做啊？我點解要用呢個產品啊？其實我哋係聽咗好多好多啲意見，咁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甚至乎即係我哋做咗個 prototype 出嚟咧，我哋都自己覺得唔好定得順啊，即係我哋覺得呢樣嘢真係唔得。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正確嘅一個方向，因為我們如果能夠低成本去聽一些意見，我們扭了一些數據回來做分析，我們才知道怎樣可以符合用戶真正的需求。那我們也是通過這些實驗試錯，然後就不斷地發展，最終就變成今天的一個模樣。那其實這個呢，我想就是都打破很多人的固有的想法，因為過往呢，即如果是提供一些比較專業的服務啊，或者是跟投資和錢相關的呢，真的要很審慎行事的嘛。test 到最後階段覺得最好了，才即係可能大家心目中覺得這個步驟是完美了，才推出市場。但反而你們那時候有少少逆其道而行，就是邊做邊改。沒錯，沒錯。其實呢，甚至乎去到今天，就是一個稍微有規模少少的平台，我們仍然是沿用這個方式不斷去做增長。因為我們發覺市場不停改變，用戶要解決的問題都不停改變，
其實你冇可能話今日已經即係發展一個完美嘅產品，然之後就搞掂一路永逸，呢一樣嘢係絕對冇可能。所以咧，我哋亦都係無論我哋加啲新嘅功能啦，甚至乎我哋會即係新嘅一啲方向啦，我哋都係用一個最低成本咧去做咗一個簡單嘅功能出嚟先，係啦，等用户去試用。我哋睇翻呢啲數據，咦，原來用户好中意即係某一個新嘅功能喎，哦，咁我哋就會投放更多資源將佢做得更加好。咦，原來有啲部分嘅用户覺得，呢個功能真係唔得啊，反而阻住咗我用某一個即係用呢個平台咁樣啦。哦，咁我哋就將成個功能拆咗佢。咁所以咧，我哋係要不斷咁做一個我哋叫做增長啦，不斷去試，通過數據嘅反饋咧，我哋先知道我哋真正嘅方向係點樣行。數據最值錢啦，阿 Sam， 即係點解可以令到個平台短短幾年間咧有一個咁大嘅變化呢？其實相信咧就係掌握當中咧就係消費者我哋用家嘅一啲真實數據。轉頭翻嚟咧都講下啦，咁個平台當中啊即係用咗啲乜嘢技術啦？由最初你講話即係比較上係一個低技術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唔同曬喎，咁啊會唔會話即係研發方面嘅投資又會大咗咧？轉頭翻嚟再傾。繼續回到智富通的 FinTech 全方位，我相信今年大家都很想投資上有更加好的回報，因為全球都是放水，一個水浸的環境底下，大家都追逐就是希望有個高回報高增值的，所以其實對於財經類資訊的渴求大了很多。 Sam， 我相信你就最認識得到啦，咁因為你哋其實都係一個投資嘅平台啊，咁啊不過就唔係做一啲金融交易嘅，而係集合咗好多 KOL， 無論係股啊、匯啊、債啊等等咧嘅一啲專業人士咧，去俾一個嘅意見你哋嘅用家消費者。啊，頭先提到啦，最初你哋成立嘅時候就用個最簡單嘅方法，希望接觸到咧就係第一班消費者先嘅。但係到而家啦，我見到你哋即係除咗文字上啦，咁啊亦都有視像啦，亦都唔單止話淨係喺香港發展啦，個規模大咗咁多嘅時候，其實用嘅技術咯，係咪都已經唔同曬咧？即係譬如你哋嘅技術團隊同最初嘅分別有幾大啊？可以，其實咧，我哋一開始嘅技術團隊咧，真係得一個人，然之後咧，一個人嘅方式啦，佢就即係簡單嚟講，一腳踢咁樣啦，即係咩都要做啊，網站啊、iOS 啊、Android 啊，即係唔同嘅系統都要做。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我哋個即係踢嘅一個團隊啦，即係都已經係即係十幾人嘅一個規模啦。咁其實我哋中間個技術含量會即係有啲咩改變咧？其實我哋而家咧係非常之著重咧係做數據分析，係啦，因為咧我哋覺得咧數據咧係唔會講大話。用户點樣去使用你嘅產品啊？佢覺得有咩功能真係幫佢解決到問題？有啲咩功能其實佢覺得係垃圾冇用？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喺數據裏邊見得到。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產品入邊咧，我哋都會好著重數據分析啦。由用户啊，佢由邊一個渠道認識秒投，去入到秒投之前啊，佢見到啲咩內容？在秒頭下載了之後啊，佢到底是點樣去使用我哋的產品？其實我哋全部都有數據分析。我哋目標咧，其實都是希望可以提供一個更好的產品，幫助用户解決問題。咁呢一個都是我哋很著重的一個技術方面的一個方向。咁另外咧，其實我哋自己咧，亦都開始會用一啲 AI 的一啲技術啦，因為我哋用户的數量是越嚟越多嘅，事實上。咁我哋傳統嘅一啲技術咧，唔能夠真係好幫助我哋去了解用户點樣使用我哋嘅產品。咁所以我哋亦都有少少 AI 嘅技術啦，其實就希望係幫助我哋更了解我哋嘅用户。最終嘅目的，我哋都係希望可以幫用户解決問題，同埋我哋最著重嘅就係用户體驗。我哋都會係用呢一個目的咧而去出發，去選擇我哋用邊一個技術去幫助用户解決問題。而家就可以話係數據為王嘅一個年代啦，咁你哋咧真係儲咗好多嘅數據之後咧，其實就有一個嘅優勢啦。嗱，不過我想問一下 Sam， 咁喺呢一啲嘅數據當中啊，揾唔揾到而家其實消費者真係最需要嘅係啲咩咧？嗱，過往我哋其實即係譬如話討論區嘅興起啊，咁大家即係匯聚咗志同道合嘅一班人，大家傾偈啦，咁大家覺得個黏貼度好高嘅，咁但係後屘大家就覺得純文字咧，好似個吸引力就大減啦，跟住開始有好多咧關於嘅節目製作啦，真係有 video 嘅，咁但係之後又覺得咧太多啦，咁啊大家花嘅時間又唔會咁長，就開始做一啲咧短片形式啦，即係越短越精準嘅咁就好啦。咁但係其實我見到你哋而家即係成個平台
都就係充斥好多嘅文字喎。咁、究竟係咪你哋發現到原來真係有一啲嘅朋友或者係文字喺呢一個嘅新世代當中，原來唔係我哋想象得咁差咧？係、其實咧呢一、個對於我哋自己嚟講咧，我哋都係有一啲 surprise 嘅。我哋自己咧睇翻市場嘅大趨勢啦，例如我哋見到一啲社交平台上面開始興起一啲短片啊、直播方面，其實我哋自己都做咗各方面嘅嘗試。但係咧，我哋自己平台亦都係維持翻我哋嘅方向啦。我哋好希望幫助用戶解決問題。我哋係一個 user driven 嘅一個平台。我哋聽翻用戶嘅意見嘅時候咧，其實反而喺投資決策方面咧，佢哋認為文字嘅幫助係最大。因為點解呢？投資本身是一個我們稱之為決策成本很高的一件事，你不會可能很輕易、單單聽一個人剛剛講完可能某一個方向又或者某一隻股票，你就即刻走去落單，那些就投機了。是的，沒錯，這件事是不會發生，也都我們不鼓勵這件事。反而文字呢，其實他們可以真的慢慢咀嚼一下、可能見到某一隻股票它出了一個業績，咦，我應該怎樣分析這個業績呢、它的現金流有甚至乎它的財務報表我應該怎樣去看、如果我今天可能想買一隻科技股，咦，之前呢只科技股佢之前會有啲咩變化呢？可能某一啲 KOL 佢曾經做過啲咩分析呢？其實用戶由佢哋嘅角度嚟講，佢哋係真係需要睇唔同嘅資料做搜集。咁文字咧，亦都好方便佢哋，好容易去搜索翻佢哋想睇嘅內容。但係調翻轉啊，原來我係即係用一個影片嘅形式咧、其實你係好難去揾得翻啊！原來係嗰一秒佢曾經講過呢一樣嘢啊，咁我就要撳翻嗰一秒先。咁其實呢個就唔符合用戶自己佢即係本身佢要解決嗰個問題。咁所以我哋聽完用戶嘅意見之後啊，原來發覺文字其實佢都真係喺投資方面係有一定嘅價值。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希望去解決用戶問題，咁所以文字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因素啊！呢個其實真係業內人士先睇到個實際需要，同可能以製作單位嘅角度去睇咧，又好似真係好唔同喎。其實你哋每推出一啲新產品，或者係真係去令到個平台更加所謂嘅即係進步啦，同頭先你所講嘅增長嘅時候咧、都唔多時候出現呢一啲嘅情況，就係你諗嘅同最終出嚟嘅效果，或者係啲用家俾翻你嘅意見。其實是完全是兩回事來的、其實這件事真的經常發生是的，因為我們發覺、某程度上用戶的改變都很快，是的，因為用戶的習慣呢，其實可能他見到一個新的功能之後，就是他們立刻嘗試去用，用完之後呢，他們我們透過數據分析很快呢就會見到、這個用戶到底喜不喜歡用這個功能，這個功能是否真的解決到投資上面的問題。其實這些呢都是、我們一定要透過數據才可以解決到話到給我聽真正的答案。但有時候我們做一個開發一個新功能的時候呢，因為我們作為一間初創公司，很多時候我們是做一些市場上完全沒有人做過的一些功能，那我們也都不可以問用戶的意見，因為其實他們都沒有用過、那沒辦法，所以我們就也都是試了先，是的，用極低成本去試錯，是的，那我們才去知道這件事是否真的用戶需要。這個其實也是一個成本來的，就算極低講得好啱。其實呢，我們即也都做了很多數據分析的，可能我們有現在我們平台上面大概有五六十萬的用戶，那其實呢我們是有一小部分極小部分的用戶才是有機會可能用到某一個功能，然後我們呢用一些即是statistic 的角度，我們去 做一些數據的分析，咦，如果我用這個、比例我們做出來之後，原來有多少個用戶是曾經是使用過這個、功能，亦都有一個我們很看重的叫做 retention， 即是有多少人用了這個功能一次之後，你是第二次亦都會再用這個功能，其實某程度上我們就會知道這件事是否應該要推出給其他所有的用戶去做。所以這些試錯確實有成本的，但我們是用最低成本的方法去試錯，我們才知道哪裡有增長的機會。這些的實驗呢，其實就真的要真金白銀地拿出來才得的，那就跟以往呢、就是、可能整個研發團隊躲起來，我們自己試完呢真的很不同。即現在你覺得呢，其實真的做金融科技啦、是不是真的除了說你剛才一開始都有說喂 idea 之外，你要執行，而執行的角度上
係多啲要用用家嘅角度去睇咧？冇錯，因為咧我哋發覺普遍金融科技呢個行業啦，其實喺香港嚟講算係一個比較新嘅行業。咁一個咁新嘅行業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你係無從去知道啊用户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因為過往冇一啲數據俾你去做一個冇一個參考。咁喺咁嘅情況之下，真係冇辦法，你就真係要用頭先我所講一啲即係低成本試錯嘅方式，先知用户真正嘅反應。咁同埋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真正嘅一個方向，因為你做一個產品出嚟係真係俾你個用户用嘅，就唔係俾自己用嘅。咁所以咧，如果既然用户係使用你產品嗰班人，咁你就一定要滿足佢哋嘅需求，而最能夠知道佢哋嘅需求就係通過試錯實驗同埋數據分析嘅方式去了解佢哋啦。啊！呢幾年咧，其實會唔會觀察得到咧？就係、是、你哋嘅平台其實咧，同即係成個大市嘅氣氛，可能真係嗰個嘅緊密程度係十分之高咧。你我哋都感受到啦，就係、是、哇，股市好活躍嘅時候咧，當然即係睇嘅朋友就好多好多啦。冇錯，呢個係咪都係你哋相同嘅現象啊？其實我哋都覺得呢一個係真係一個現象。因為咧，我哋用户點解使用我哋嘅產品呢？其實可能佢哋真係對投資好有需求。咁啊，今年啦，即係個股票市場就非常之咁熾熱啦。咁其實佢哋更加需要有啲人係幫佢做啲即時分析，係啦。咁同埋再加上大市個變化咧，你會見到其實係好大、好飄忽。由一開始上年嘅時候啊，好似即係比較平靜啦，有時又大起大落。咁呢啲咁大起大落嘅情況之下咧，用户更加需要知道個方向應該點樣去分析，點樣去教育一班用户去做一個更好嘅分析，都係我哋平台好希望可以幫到用户解決嘅問題。咁所以事實上個市場嘅情況同我哋用户使用嘅情況咧，真係好緊密嘅。今年咧係大家都講啦，就係牛年啊嘛，希望咧就喺牛市裏邊咧，咁啊都可以即係令到自己嗰個嘅 portfolio 做得好啲嘅。不過咧就除咗話要自己做得好之外咧，阿 Sam 帶領整個團隊咧都係即係越嚟越做得好啦。咁啊下一集咧我哋都要講下啦，其實你就真係見證住香港 FinTech 嘅發展喎。過往咁可能頭嗰幾年咧，香港就算係做得比較慢啲，咁啊成日都俾人形容就係話，好似一個 BB 學行咁樣。行極都行唔穩嘅，咁但係經過咗即係上年嘅一個衝擊之後啊，喺你哋業內嚟講，會唔會出現咗一啲嘅大變化啦？咁啊，同埋以你哋公司為例啦，幾時出現一個轉捩點？咁啊，可以由最初兩個人，而家咧就已經去到咧即係用戶方面都增長去到幾十萬啦。約定大家下星期致富通 FinTech 全方位再同大家傾過。你而家睇緊係致富財經嘅 YouTube channel， 記住咧 subscribe 咗我哋個 channel 之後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信息咧，同埋最新嘅 video 咧，大家就會睇到噶啦。我哋仲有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噶喎，咁啊大家記住都要支持一下啦。